當街喪嘴 Signal 汪，胡定欣話關咯。細佬，你偷食？就奇啦，佢同定欣喺觀塘拍新劇《貓屎媽媽》咋。後夜講佢兩個青梅竹馬，跟住就咁啦，最後就大團圓結局咯。嘴到 Signal 汪現晒青筋，長戲試咗7次，真嘴3次先搞掂啊！因為大庭廣眾尷尬呀。嘿，點會啊？定欣話連事前準備功夫都冇做，食慣咯，食得好 natural， 好有安全感噶。而 Signal 汪就話唔擔心老婆呷醋 ，Yoyo 好明白事理噶。咁就一定唔會搞到似馬爾文咁，為好心作怪獻吻激親老公啦。其實呢，我覺得係關佢個鼻事咯，頂住好難就位噶嘛。羽絨裝全城獨家狠狠瘦溫得式纖體療程488，再狠送司8擊8去斑提升療程。